FK 啊，咁大家如果有聽我上回都知道啦，咁而家我準備一輯叫做神操的系列嘅，咁而家預計就大概分開5篇啦，每篇呢就會係逢禮拜3夜晚前嘅一日，即係禮拜2晚呢，就會放喺我嘅 FK 賽馬攻略頭嗰幾分鐘嗰度播出嚟嘅。我必須有一個溫馨提示呢，就係其實我唔係咩神操專家嚟嘅，而我所講嘅嘢呢，亦都唔代表神操界前輩嗰位立場啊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嘅啫。咁大家可能會問啦，你又唔係神操專家，咁學咩人講神操啊？咁其實冇乜嘢嘅，純粹想分享下啫。啱睇嘅咪睇多幾分鐘咯，唔啱睇嘅咪熄機轉台咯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我哋今日嘅第一篇，睇神操有冇用？嗱，問得呢條問題嘅人呢，咁肯定就關乎兩樣嘢嘅。第一就係所謂嘅賽果論啊，意思即係話呢，你哋啲平馬人成日講到嗰隻馬幾 fit 幾 fit 幾用都跑唔到出嚟嘅。但係我又想試問一下大家，邊一派即係無論你嘅賽績派、往績派或者係呢個數據派啊、段速派都好，邊一派嘅理論係實得嘅先？喂，有嘅話我都想知啊，你不妨話俾我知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多人就會覺得其實神操咧就比較抽象啲嘅，咁意思即係咩呢？咁即係譬如話好似有啲人馬評人成日講話，啲馬好有火，喂，咁有火有幾有火先得㗎？我屋企個電磁爐就7000火嘅，係咪好火過我屋企個電磁爐啊？又或者係呢隻馬神色好咗喎，喂，咁又點樣好法啊？咁佢冇理由黑面對住我啩？咁其實呢啲各種各樣嘅抽象嘅形容詞呢，會令到好多一般馬迷呢就唔知我哋講乜，或者係有興趣去睇神操嘅朋友呢，就會有少少摸不着頭腦啊。咁所以我希望透過呢幾篇嘅小品呢，就大概由淺入深同大家解釋下究竟神操係咩一回事咁樣啦。嗱，你至於問我神操同賽馬嘅關係呢，容許我咁樣打個比喻啦。我記得中學時代嗰時呢，我有走去學空手道嘅。咁點解學空手道就你問上中嗰位仁兄啦？咁通常一個鐘裏面呢，頭嗰45分鐘就可能練下招式啊，咁最後15分鐘呢，就練體能嘅。咁練體能呢，就係做呢個拳上壓啦，咁同埋站樁嘅站樁，即係你打個4平馬，跟住仲有條友企喺你上面嗰度，即係搞到你腳都震埋嗰隻呢。咁我記得有一次有個小師弟，我諗大概7、8歲到啦。咁佢又問師傅啦：喂，師傅，其實我嚟呢度係想學劈磚旋風腿嘅啫喎，咁你而家叫我做埋呢啲嘢有冇用㗎？咁我師傅當其時就咁樣同佢講啦。佢話：呢位小兄弟，咁其實你呢一刻想學空手道，下一刻你想學柔道，再下一刻你可能想學螳螂拳或者詠春。咁如果你真係對於武術咁有興趣嘅話呢，你而家做嘅嘢即係講緊做體能呢，對你將來呢就真係有好大用處㗎。正所謂啊，練武不練功啊，到老一場空啦。咁師傅咁樣講完之後呢，我唔知我小師弟明唔明嘅，因為佢笑笑口咁就走開咗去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聽落呢，就都幾有印象深刻嘅。所以我就覺得啦，其實如果你問我神操同賽馬關係，就神操就等於練功。你要練好你嘅武功呢，功力就真係好緊要嘅。姑勿論你係會使用呢個段速派又好、賽績派又好、往績派又好，咩派別都好呢。神操確實係一門必修嘅科目嚟嘅，即係誠如有一位好出名嘅馬評家成日都講啦，如果大學有導修堂嘅話，就乜乜乜乜乜啦。我自己覺得啦，如果有導修堂嘅話呢，就肯定要學神操先嘅，同埋神操係一個必修嘅科目啦。至於睇神操呢，無可否認係難嘅，同埋係一門好博大精深嘅學問嚟嘅。至於點樣睇得好，同埋又可以實際應用到喺賽馬上面呢，咁當然會有少少技巧同埋心法啦。咁嚟緊嗰幾篇呢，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心得嘅。咁呢篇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好啦，翻到嚟呢一節嘅賽後檢討啦。咁呢一場就係對上一次重心長次嘅賽果啦。咁跑第一名呢隻奔馳寶馬。呢隻馬梁家俊都發揮得出色喎，咁我開頭諗住呢隻馬都幾難騎啦，咁都俾佢砌到上嚟喎，咁確實贏得好嘅。咁至於第二名嗰隻奔紅赤呢，就呢啲馬算把啦，你都唔知佢邊場嚟嘅，咁呢場無端端鏟咗上嚟之後呢，你下一場你有冇信心買佢啊？
呢啲馬就真係俾我長期列入呢啲叫做討厭名單嘅。咁啊，至於第3名嗰隻穩引天王咧，今場嘅新牌仔潘明輝咧就發揮得幾好嘅，因為本身今場就冇得快放馬嘅，焗住佢就喺前面走啦。咁其實翻到嚟最後幾鋪都叫做頂得下啦。如果唔係就俾嗰隻幸運七星追過噶啦。嗱，至於提供嗰兩隻重心啊，第一隻最必勝咧就失望喎。我又唔會覺得佢係輸在跟得太前嘅，但係佢直路望空爆落去真係一段都冇喎。咁啊，唔知係咪真係內裡面有啲問題啦？咁啊，再觀察下啦。至於呢匹紅海灣咧，就連賽後報告咧，騎師都解釋唔到點解佢咁差。咁所以我都冇嘢好講噶啦。咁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文家良今季馬房成績咁低迷咧，必然有其原因嘅。好啦，翻到嚟3月29號嘅谷草會上演8場夜賽啦。咁賽道會採用呢個私家3跑道嘅，即係跑形勢多於跑實力嘅賽道啊。咁今次我重心場次係放咗第5場嘅4班12米。咁眼前呢個就係 FK 評分表啦。咁我哋再逐隻馬睇下啦。咁啊，最高評分嗰隻咧就係軍炮喎。哇！嗱，呢隻馬咧上場喺3班14米咧個賽績都幾堅下嘅喎。咁佢同嗰啲一定賺啊、神威奧長啊、龍船鼓響、獅子衝跑喎。咁你話雖然佢係賺咗少少快步速啫，咁但係佢末段時間都拉得翻快咧，咁確實係幾堅下嘅。嗱，但係只不過咧，我見佢神貨復操咧，咁啊又唔係話好大轉變嘅啫喎。加上今次就轉跑谷草啦，雖則落班啦，咁但係又加咗一堆配備俾佢，咁啊用翻偉達啦。咁坦白講啊，我對呢個騎師真係冇乜信心嘅啫。咁所以呢隻馬就至於撚腳嘅咋。咁至於次高分嗰隻呢，就係金飯碗啊，亦都係我今場嘅重心馬嚟嘅。咁啊，大家留意翻呢隻馬嘅賽績啊，自從佢加咗個榜嚟之後呢，喺5班贏嗰2場呢，都贏得好輕鬆嘅。咁之後就唞咗一輪啦，咁啊上仗就復出啦，咁啊但係沿途3碟踩油呢，咁啊抹咗佢啦。本身呢隻馬呢，之前試一個泥地集呢，出閘好 sharp 嘅。嗱，大家唔好以為佢淨係贏5班賽事喎，其實呢隻馬減分喺3班減落去5班嘅。咁我見佢呢隻英國馬呢，今季應該都係大熟大勇㗎啦，有機會喺度反彈翻上去嘅。咁你見佢啦，泥閘直路呢都唔使點逼呢，隻馬都自己湧上嚟嘅。咁再跳多貨呢，柏寶自己親試呢，試起上嚟呢，神色好好嘅。咁啊出腳有力啦，好有暗勁嘅。咁所以呢隻馬呢，就會成為我今場嘅重心之選嘅。咁另一匹配腳我會留意就係留意翻呢匹放下自在啊。咁可能大家覺得呢隻馬跑嚟跑去都係咁嘅啫喎。但係今場個變數就係佢配咗阿毛顯東啊，即刻減輕咗13磅嘅。再加上呢，就換咗個配備啊，重戴翻個眼罩啊。嗱，今場其實快馬唔多嘅，如果佢肯側喺前面走呢，有機會可以帶到翻嚟嘅。你睇下佢最後一課啊，試草閘啊，跳起上嚟都好起勁㗎。呢隻馬就大家要留意啊。咁啊，最後一隻就係同進啦。呢隻馬上場個水準又係好高㗎，彈甩咗後面啲馬嚟贏嘅，末段做嘅時間都好出色㗎。咁啊，方嘉柏今季啲馬贏完再出呢，例又好表現嘅。咁今次仲加埋又排翻一檔呢，又係冇得飛㗎。嗱，至於標題寫得柏寶追擊莫雷拉嘅，咁今晚梗係捧下白鋪場啦。咁啊，大家睇翻個騎師表啊，柏寶今晚都幾多實力坐騎㗎。咁啊，嗱，坦白講，馬場就唔係雷神玩晒嘅。咁啊，希望柏寶自己都加把勁啦。咁其實你有冇心騎贏輸都好啦，大家馬迷有眼睇嘅。咁啊，除咗精神上支持你之外呢，我金錢上都支持你㗎。咁希望你唔好令我失望啦。咁啊，嚟緊禮拜3晚祝大家好運啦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